好，歡迎大家嚟到談風論水。咁咧，今日見到我就今日見到我一個啫啊。咁點解咧？咁徒弟未起身啊。咁咧，本來就話諗住叫埋我徒弟上嚟，咁啊，佢有佢嘅西方塔羅，我有我嘅中國易經，咁就諗住一人起一支卦預測香港7月會點啦咁樣，咁就冇所謂啦嚇。咁我支卦咧，其實我一早起咗噶啦。我之前已經去煩住祖師爺咁起咗支卦，我就起咗兩支卦嘅。我第一支卦問香港會唔會有海嘯、地震？我第二支卦就問香港會唔會繼續衰落去？咁呢，第一支卦問香港會唔會地震，會唔會海嘯？咁第一支卦係咩卦呢？天地否卦。否卦代表咩啊？天地之氣不交，中間斷絕來往。咁點呢？嗱，呢啲卦呢，其實我話俾你聽，佢又冇顯示係咪真係有海嘯嘅。但係你諗下，通訊斷絕係咪先？天地溝通唔到，咁即係點呢？咁天地溝通唔到，即係中間隔咗層嘢啦。隔咗層咩呢？可能隔咗層水，或者隔咗層唔知乜嘢。咁總之就呢支卦都唔係好卦嚟㗎啦。咁咧呢支卦咧就話俾大家聽啦。咁7月大家係要有準備嘅，唔可以毫無準備之下迎接呢個7月。因為你就算話南海海嘯關我哋鬼事咩？喂，人哋18層樓高嘅巨浪，你車到埋嚟2層樓都死啦係嘛？仲有地震咧，係咪先？佢嗰個板塊。雖然話我哋塊板塊唔同佢哋塊板塊，咁但係佢哋要震埋隔離都唔出奇噶嘛，係咪先？咁佢哋9級，咁我哋3、4級都大鑊啦，啱唔啱啊？係咪先？咁所以就唔可以好似以前咁樣噶啦，就闊佬懶理啊，人震人你震你嘅事啦，關我咩事？唔好食花生啊！今次真係要有準備噶啦。咁雖然話唔會有咩大災大難，香港點都會受啲影響㗎啦，咁樣。咁好啦，第二支卦，香港會唔會繼續衰落去？香港會唔會繼續衰落去呢？祖師爺就俾咗支節卦我，咩叫節卦？節省個節啊，即係大家慳住使，即係話香港仲有排衰。咁兩支卦我話咗俾你聽，兩支卦都唔係好卦嚟。我之前已經講咗，上一集講咗兩支卦都唔係好卦，一支否卦，一支節卦。節卦你哋叫大家慳住使啊，冇乜錢使㗎啦咁樣。喂，咁大佬，喂我哋慳住使啫，政府唔同我哋慳住使啊嘛，咁點算啫？係咪先？咁總之啦，節卦就大家自己慳住個荷包嚟使啦，就點講呢？叫自己慳住個荷包使，唔好亂咁揈。有工就做住先，唔好諗住，哎呀份工好辛苦，又要諗下轉唔轉，唔好轉啊！而家有份工做好矜貴㗎啦，唔好諗住，哎呀份工好辛苦，哎呀第二度好似好揾啲啊，唔好玩啊！而家有份工好矜貴嘅，喺呢個咩亂世有份工啊好矜貴嘅。而家啲幾多人想揾工都揾唔翻，係咪先？又唔肯放低身段，係咪先？又一來唔肯放低身段，唔肯揾啲低級少少嘅工；二來你大學畢業出嚟，你唔通叫我掃地咩？我又真係接受唔到嘅喎，咁我真係冇辦法，係咪先？你係要揾份寫字樓工，係要揾份寫字樓工嘅咪揾咯，咁總會有嘅。咁但係你話而家如果自己有份工，或者自己做緊老闆嘅，唔該你哋啦，好好地做埋份，好好地做住你自己份工佢，係咪先？唔好話哎呀成日打電話嚟問師傅，哎呀師傅份工好辛苦，我轉工得唔得啊？我前途好唔好啊？我老闆今年會唔會升我即加我人工？唔好問呢啲嘢啦，眼下亂世，保住份工已經夠啦，係咪？仲有一樣嘢，有一樣嘢咧就少少題外話，就係大家都知而家個電話係打俾我秘書嘅，咁咧就勞煩各位就語氣就放輕少少因為你串走我秘書咧。我接翻你做變翻我接翻你哋電話咧，就成日話我接唔到你哋電話㗎啦。
信息又話我好遲覆啊，又話我呢樣又話我嗰樣，係咪先？好啦，而家揾到個秘書翻嚟幫我接你哋電話，你哋又鬧走佢喎，係咪先？咁啊麻煩各位高抬貴手係嘛，語氣放輕少少啊，唔好咁惡鬧我秘書，我秘書唔鬧得㗎，一鬧就走㗎啦，係咪先？我秘書唔係而家唔係獎品小姐，你哋唔好誤會，我秘書真係我秘書，係咪先？佢唔鬧得㗎，一鬧佢就扁嘴，一扁嘴就扭計，一扭計就走㗎啦。啊，所以大家高抬貴手，唔好鬧走我秘書啊，唔該。咁另外啦，講翻祖師爺嗰兩支棍，咁香港有地震有海嘯，大家係意想唔到嘅，因為香港從來冇發生過呢啲事。香港頂盡都係1級啊、2級地震，即係有架大貨車喺你門口行過嗰啲咁嘅震法啫嘛。哇！你話去到4級地震，我大佬4級地震震冧樓㗎咯喎，況且香港啲高樓大廈都唔知有冇防震設備嘅。日本就話有啫，香港唔知有冇㗎嘛，係咪先？咁所以咧就大家都要有啲準備啦。咁你話係咪真係7月5號朝頭早9點鐘就到？喂，我真係話唔到俾你聽，我冇龍樹亮咁犀利啊。咁但係而家好多預言家都話香港將會面臨一次災難咯，好多預言家係咁講啊。咁我當然啦，我就唔識預言嘅，我就係識起卦問祖師爺會唔會嘅啫。咁祖師爺俾咗支否卦，否卦真係天地不合，天地不合。咁你天地之氣要有交流先得，要有交流先可以令到地下萬物生長啊，蓬勃咁茁壯成長。喂，你天地之氣不交，地有地氣向下行，天有清氣向上行。喂，你中間斷絕來往喎，點搞？即係人間百廢待興啊！喂，待興都好啲啊，最慘係人間由盛轉衰咋，係咪先？咁當然啦，呢個世界啊，不嬲都係㗎啦，盛極就必反，物極亦都必反。咁香港由1967年到1997年好咗30年咯，咁你衰翻20零年都係正常嘅，30年河東30年河西係嘛？咁你而家眼下亂世係咪先？各位都係點講咧？都係自求多福啦。咁咧我亦都會有最近幫你哋我都會最近咧幫你哋做好多嘢嘅，我幫你哋做咗好多嘢。嗱，太歲符我差唔多記得9、9、10㗎啦。如果真係邊啲未收到嘅，記得 WhatsApp 我或者 WhatsApp 我秘書話未收到啊，語氣好啲啊，唔該。你就係話未收到，問我係咪未寄啫？唔好問我師傅你係咪冇攝㗎咁樣。我大佬呢啲師我聽到就話冇所謂嘅，我秘書聽到又嬲㗎啦。嗱，我就好老實同大家講，我收咗你錢一定幫你做嘅，我就唔會唔幫你做。我未寄到俾你，只不過係我抄唔到記錄或者唔記得咗，忘記咗或者眼大睇過龍，諸如此類未寄俾你啫。咁你咪出句聲，你話師傅我未收到太歲符，跟住俾個地址我咪寄翻俾你咯。咁簡單嘅嘢，大家無謂做到，係咪先？大家無謂做到嗶哩吧啦嘈喧巴閉啦，啱唔啱啊？況且我發覺眼下亂世啲人真係脾氣好唔好？我嗰日出街我嗰日一出街啊，撞到三件事：的士佬同貨車佬打交，跟住茶客打交，跟住落到去就2個的士佬打交。哇！而家啲人真係好暴躁。我知大家收唔到太歲符係驚我呃你錢，但係我話俾你聽，我唔係嗰隻網台曱甴，我唔會我收得你錢，我一定做嘢嘅，係咪？只不過我眼大睇，你咪當師傅眼大睇過龍咯，係咪？有咩唔啱師傅唔啱啦，好未？咁我都你咪俾翻個地址我咪寄翻俾你咯。我又唔係冇幫你做，只不過未寄俾你啫嘛，係咪？咁外國嗰啲係更加要等下先啦，係咪？咁好，你話我寄少俾你又好，未寄都好啦。總之你哋未收到嘅就盡快俾個 WhatsApp 我或者俾我秘書，跟住就我記住啊，最好有 WhatsApp，冇 WhatsApp 咧就我秘書就口頭幫你寄嘅啫啊。咁會唔會漏咧就唔知啦。咁最好有 WhatsApp 做記錄，咁你可以 WhatsApp 我秘書或者 WhatsApp 有我電話就 WhatsApp 我啦。
冇就 WhatsApp 我秘書啦。咁咧就話俾秘書聽，或者話俾我聽，師傅我未收到太歲符，你可唔可以寄翻俾我？冇問題嘅，我有喺度嘅，我唔會食咗你啲太歲符，我食嚟都冇用。我今年又唔使犯太歲，我又冇犯太歲，又唔使攝，我食你啲太歲符做咩啫？係咪先？太歲符梗係你哋犯太歲先要攝㗎啦，我又唔係犯太歲，我係出年先犯太歲啫，係咪？咁啊，所以就大家語言上盡量忍讓下，好聲氣少少，咁就大家都好啦。咁啊，另外最近係有幾單嘢嘅，另外就嚟好似唔知下個禮拜啊，定下個禮拜啊，定唔知啦。總之有血月，咁啊大家唔好出去睇啦，因為呢個血月唔係好嘢嚟嘅。我話過，逢係所有天文異象都唔方會係好嘢嚇。我唔係西洋占星師嚇，我總之所有天降嘅異象都唔方係好嘢㗎啦嚇。咁咧就另外咧最近有個異象就係好多古靈精怪嘅點講嘅生物出現啊！大家有冇睇新聞？最近有啲古靈精怪嘅咩牛生隻牛出嚟得翻3隻腳啊，或者生隻牛出嚟有9隻腳啊咁樣。嗱，呢啲新聞唔好睇少佢，生逢亂只會有亂世先會出呢啲怪物嘅啫。出得呢啲怪物，證明嗰笪地方運勢向下行，即係等於你間屋見到蜈蚣一樣，證明你間屋家運中落。嗱，你有2個選擇，一係就旺屋，一係就搬嘅啫。總之每一笪地方，每次見到有怪物，咩豬頭人生啊，咩生隻豬出嚟有隻人嘅手喺度，嗰啲咁嘅怪物咧，你唔好以為當新聞睇下算，越嚟越多呢啲嘢，我話俾你聽。仲有我話過今年屬蛇犯太歲，蛇鬥出事啦。K11前2日變咗水舞間，係咪先？咁咧我所以話嗱，大家唔使緊張，陸續有嚟啊！我話咗今年屬蛇嘅犯太歲就係犯太歲，係咪先？你冇理由叫我所有幫屬蛇嘅，你哋屬蛇就可以攝太歲啫。啲建築物屬蛇冇得攝太歲啊嘛，咁啊犯太歲咪出事咯，係咪先？太歲爺係1年嘅主人，唔可以得罪啊嘛，啱唔啱啊？咁就係咯，大家就近排唔好行。我嗰日行過 IFC 出面個蛇頭，我就離行過對面條天橋，我都周身唔聚財。你諗下，我嗰日去長洲幫你哋斬小人，咁咪要行過中環搭船去長洲，跟住哇行過個蛇頭，我周身都唔舒服啊！所以話啲蛇頭真係好毒，呢啲咁嘅建築啊真係好無謂嘅，我都唔知佢起嚟做乜嘢，係咪先？咁當然啦，你話香港眾蛇為患，咁係咪先？咁眾蛇為患，咁我哋隻大鵬鳥又唔知飛咗去邊，係咪先？應該係飛咗去靈山叉電啫，我覺得佢就，因為嗰日見到有人喺沙田個頭見到有隻大鵬鳥咁嘅雲啊嘛，咁啲人就話：哎呀，大鵬鳥現身，我哋香港有救，你諗下算啦，隻大鵬鳥都唔知係咪出嚟翻靈山叉電嘅，咁就係啦。咁最近好多異象出現嘅。咁異象出現證明咩嘢咧？世界將會大亂。咁點樣大亂法咧？我就真係話唔到俾大家聽。咁總之我想話俾大家聽，有預備總好過冇預備，係咪先？咁總之就儲糧啲嘢我就唔識教大家啦。咁啲口罩就買定先啦。咁你嗰啲咩走佬包啊，嗰啲咩危難包，你哋上網查下有啲乜嘢係擺喺入邊嘅咯。哇！我真係唔識嘅喎呢啲，你唔去查日本大把呢啲，你去日本查，上日本網查，咁可能有嗰啲咁嘅咩災難咩逃生包啊嗰啲咁嘅嘢俾你哋咪照執一袋喺屋企，執大啲旅行袋執一袋喺屋企都冇壞嘅，係咪先？係咪先？入邊啲嘢唔會過期啊嘛，真係有事你哋就有得救。喂，冇事你咪攞出嚟食咗佢咯，又唔會蝕嘅，係咪？係咪先？嗰度都係啲水啊、餅乾啊、罐頭嗰啲嘢嚟嘅啫嘛，係咪？都要起碼都要捱一頭半個月啦。你就算真係我大吉利是亨台講句，喂，真係出事嘅，你都起碼要捱一頭半個月啦，
你真係等佢哋嚟救你啊？佢哋自己都自身難保啦，仲救到你啱唔啱先？即係睇末日片唔係話冇用嘅嚇。咁總之就瓜醬就係咁講啦。咁大家唔使太過恐慌嘅，我唔係喺度散播恐慌啊！每一間告我。咁總之我只要大家係有個準備啫。咁真係到嗰陣時有事咪大家有個預備咯，冇事咪冇事咯。香港福地嚟噶嘛，啱唔啱啊？好啦，今日節目係咁先，拜拜。